又煮翻嘅豬蛋，煮過噶啦喎，係啊，先前煮過嘅。咁阿仔中意食啦，咁佢叫我煮，咁咪又煮咯。咁但係其實咧煮好得意嘅，即係冇一個絕對方法嘅，冇一個方法一定係啱，冇一個方法一定係錯。總之你煮完出嚟覺得好食，你屋企人中意食，咁咪啱咯。咁咧就我有時都會中意咧煮嘢嘅時候就會係試下唔同方法嘅。咁又係嗰句啦，冇話絕對啱，冇話絕對錯噶嘛。試完之後覺得好味，下次咪用呢個方法煮咯。覺得另外一個方法好味啲喎，咪又用另外一個方法煮咯。咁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呢個就係煮嘢嘅樂趣咯。係啊，如果你見我煮呢啲嘢唔啱睇嘅，覺得我煮得錯嘅，咪冇跟咯。即係最緊要係你煮中意覺得好食就得㗎啦。咁所以冇絕對方法嘅。咁我今次煮翻嘅豬蛋咧，我又會試下另外一個方法嘅，同上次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就睇下邊個好食啲咯。需要啲葱花嘅。咁葱花就好簡單啫，其實啲葱粒啦，咁我就會咁樣，就係咁啦。洗乾淨之後咧，就拎走個頂個位啦，呢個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喺個尾後個底部咧，就會界一界十字。仲有咧，我煲咗一煲滾水，咁跟住咧，我就會將啲番茄擺個落去，大約半分鐘到。嗱，當你見到啲番茄咧，啲皮咧，好似呢個咁裂開啦，咁咧就得㗎啦。咁我就攞佢出嚟，擺落啲凍水度。嗱，咁啲皮咧就好易搣㗎。就係咁咧，就將啲番茄搣皮。好啦，番茄搣晒皮，咁你跟住切就好簡單啫。搞掂一件。番茄切晒啦。咁今次嘅番茄豬蛋做法咧，首先我係煮咗啲番茄先，整熱咗啲油啦，番茄基本上咧就唔使落水㗎啦，因為咧番茄有好多汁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都要落糖。咁咧都會落少少生抽。少少 black pepper， 少少鹽，試一試夠唔夠味，好味，加少少茄汁。煮下煮下咧，你就發覺咧啲汁會好結㗎啦。咁呢個就係 caramelize 啊，咁就啱啦，就係想咁。OK， 咁跟住就撈起啲番茄，整熱喎。咁跟住咧就落咗油啦。咁等油差唔多啦，有好多油紋啊，有啲煙出嚟。咁個火都唔使好大嘅，中神火就已經 OK 啦。咁咧我就發咗3個番茄咧，我發咗5隻雞蛋，蛋都好大隻。咁跟住咧我就落雞蛋。咁跟住咧，就喺中間倒啲番茄落去，咁就係咁樣炒下佢。
咁就可以再撒埋啲葱花 ，spring onion， 熄火上碟。嗱，我今次煮呢個番茄煮蛋咧就整好啦。咁同上次嘅方法有少少唔同啦。咁睇下今次好食啲定上次好食啲咯。